今日嘅天氣又熱又潮濕啊，好辛苦啊！咁唯有睇翻出好戲安慰下自己啦。今日要介紹呢，就係呢個《死神來了》第5集。呢集呢非常之精彩嘅，如果冇呢集呢，就唔會有更精彩嘅第6集啦。因為之前4集嘅成功，所以已經累積夠資源就可以拍一套更好嘅特技嘅電影啦。咁呢套呢，就講特技嚟講呢，就比之前4套呢係好好多嘅。咁點都要透露少少精彩片段啊！咁今次嘅場景呢，就喺條大橋上面嗰度嘅，跟住當然亦都係照舊會發生嘅意外啦。咁亦都有主角嘅先知啦，跟住逃離呢個大難嘅。今次亦都有幾個生還者嘅。咁喺呢套電影咧，都加咗好多新鮮元素。咁例如啦，就會暗示如果想逃離呢個死神嘅追殺咧，咁就唯有要攞咗另外一條命嚟抵消先得嘅。就係好簡單，你想避過死神追殺咧，就要先殺一個另外一個人代替你嘅。亦都加咗一幕喺按摩店嗰度嘅，一個中式嘅按摩店，好搞笑嘅，見到好多年輕嘅靚女啦。其中一個主角就想入非非，諗住有啲皇帝式享受啦。點知一到按摩嘅時候，只係一個大嬸，佢仲要講廣東話添，都幾抵死噶。所以呢個元素加落去咧，都幾好笑嘅。呢集嘅票房都好厲害啊，差唔多有1億6千萬美金嘅票房嘅，係呢套系列嘅電影排第3位嘅。估唔到票房咁好，但係都要等成14年先出到第6集，真係有啲奇怪。好，仲有個彩蛋添，原來呢套第5集咧同第1集係有關係嘅。好，唔再透露啦。好，咁例牌咧都要講講個故事內容嘅。咁咧就講有一班人咧，我哋主角們咧咁啊坐咗一架大巴，咁又要經過條大橋嘅。當然啊，跟住我哋一貫嘅死神系列嘅套路咧，主角就會有種先知嘅感覺。佢見到嗰條橋會斷裂，跟住就發生悲慘嘅意外，跟住就會好多人死。佢個人定一定神，跟住見到，佢真係喺一個大巴嗰度喎，所有嘅情景同頭先佢睇嘅先知嘅情景完全一樣喎。佢係發晒毛啦，叫晒啲人落車。最慘咧，只係得幾個人先聽佢咁講，跟住我落車嘅啫。當然呢幾個主角們就逃避咗呢個悲慘嘅意外啦。但係我哋嘅方丈死神點會放過佢哋呢？照一貫嘅慣例，會慢慢一個一個將佢哋收拾嘅。但係頭先都提過，喺呢度有個特別嘅點子，就係如果你想逃避死神，你可以殺另外一個人嚟代替你嘅命運嘅。我哋主角們會選擇咩嘢呢？能否避過死神嘅追殺呢？咁你哋就好好欣賞呢套第5集嘅《死神來了》啦。好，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，記得臨走嘅4部曲啊！多謝晒你哋，拜拜咯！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呢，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呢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